都好似唔食早餐好似好大件事咁係啊，啊！我嗰排晒隊喎。香港我覺得食唔食都好閒嘅。係我嘅咖喱雞飯。係呢個咁嘅鐘數你食咖喱雞飯真係過分啊！你講你自己。原來咧點完咖喱醬仲更加好食，將新巴醬仲更加好食。係咪辣辣啲嘅三文治底小姐？佢啲辣辣味嘅嗬。好奇怪啊喎！係啊，我哋通常咧上高係會有少少椰絲啊，追究你，我要追究你啲少少椰絲。人生總會跌下坡，用溫暖的雙手驅走這風波。人生總要奮鬥，幾番風雨繼續走。若是你要擁有，一切靠雙手。早晨啊，其實咧喺呢條文化街咧就有幾間古老店嘅，咁呢一間其中一間咧華美嘅茶餐室啦，咧就係動員喎，佢哋食咧專食咧涼嘢嘅食品嘅，咁所以咧我哋咧一定要帶埋嚟食下涼嘢菜㗎。食咩嘅先嘛呢度？涼嘢糕喎，呢度有好多款涼嘢糕俾你揀㗎喎，其實每一款都好好食㗎，呢個叫呢間叫咩名？其實叫做動員。我東園。動員嘅頭先個大角落頭嗰度寫住。佢咧個屋頂最頂咧係有兩個中文字就係動員啦。哦。咁佢又你睇下見到好多係糕點。喂，食呢種先嘛？喂，呢個咧魚肉烏達雞蛋啊！喂，呢個特別有錢喎，魚肉烏達雞蛋。係啦。呢個213。我就睇咗呢一個啊。呢個我嘅。213都唔算貴喎，其實。嗱，其實咧我頭先見到啦，都算平喎。佢一個呢啲咁樣嘅河粉海鮮喎，都係19個幾嘅喎，係咪？喂，其實咧佢嗰個款式都幾多，我見到佢煎鳶呢一版咧，竟然咧有呢一個純榴蓮煎鳶。係啊，我發覺咧喺呢度咧，個人都好講究食早餐嘅。好多人食。係喎，好多人食喎。你見到好似唔食早餐好似好大件事咁係啊，啊！我嗰排晒隊喎。香港我覺得食唔食都好閒嘅。以我嚟講又食唔食都好閒嘅啫。咁啊係喎，你頭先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差唔多間間咧都有排隊喎，情況。一早就排定隊嘅啲人。就係咯。記得訂閱、like 同埋分享我哋嘅頻道俾大家啊！啊，好靚啊！呢個叫咩名？你睇下呢一個咧，其實我哋之前咧叫金杯，係啦。咁佢好似一個黃色炸咗嘅杯咁樣啦，跟住入邊咧擺啲蔬菜，咁樣係咁樣嘅。我覺得好靚啊，好似個花籃咁啊，好係啊靚你啊！醬要點個醬先。其實咧，我哋食涼嘢嘅時候咧，佢好多時咧都會有唔同嘅醬汁咧，係點唔同嘅嘢喎。好，係嘛？你試下啦，聞下咧，佢好多蔬菜嘅味道。好靚啊！哦，聽到啪一聲啊！整到咁靚，真係唔捨得食啊！你唔好話。哇，好脆喎！佢原來佢一來咧，佢入邊咧，佢個蔬菜啊、紅蘿蔔絲啊，咁咧全部都係咧一咬落去咧，全部都索索，係啊，一啖食咗係嘛？佢仲更加好食試。下先。你啲醬汁你哋。係，你淋啲醬汁落去。好薄鬆脆啊！係好薄喎，啊，好少都咁薄皮喎。試下先。佢酸酸甜甜啊，食得好開胃啊！啲蘿蔔絲都好脆啊，呢個酸酸地啊。係啊，你哋成嚿擺你。我唔係咁私人嘅人。唔覺。下啲咖啡好香啊，都幾濃喎，唔錯啊。係啊，又唔係太甜啊，係啊有啲奶味都幾好味。點解一台都嚟晒？哇！全部嚟晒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咧就點一啲涼嘢糕啦。呢啲咧係班蘭糕、千層糕。咁呢一個咧入邊咧係會有啲花生啊咁樣嘅。我哋一陣間試下先。呢就係涼嘢糕啦。即係好似火咁樣。係啦。咁咧其他咧全部咧你會見到喎，好特色嘅。我未食過咁樣嘅三文治。呢一個咧係金槍魚，呢一個咧就係雞蛋咁嘅。未見過添喎，真係未見過。係咯，第一次。係啦。嗱呢一個咧就係咧。班蘭再加牛油嘅，呢個就係展雄同埋細佬都好中意食嘅。當然有我細佬呢一個。係我嘅咖喱雞飯。係呢個咁嘅鐘數你食咖喱雞飯真係過分啊！你講你自己。
要有唔同嘅 culture 㗎嘛。佢哋自己嘅咖啡係係啊，佢話係特製調製嘅涼嘢咖啡。試下呢啲咧又係未見過嘅。雖然你就咁睇咧，你估會係就咁雞蛋三文治嘅分別啦。原來佢擺咗咧森巴醬。除咗加森巴醬之後咧，我哋咧就係加咗呢一個金槍魚。我咧就食呢一個。呢個係芝士嚟。呢個係奶油加多個班蘭。因為咧佢係咁樣一箱嘅，佢係咁樣一箱嘅，一個係雞蛋，一個咧就係金槍魚。哦，哇，好香，啲皮好脆皮。哦，哇！呢個好好食喎，呢個金槍魚，你嗰個都靚啊！你都朝頭早食多士咧，同好食飯。係啊，係喎係真係啊！你睇下佢將個多士咧醬卜卜咁樣塞晒。呢個咬完一啖之後啦，如果有嗰個奶油再加。有嗰個班蘭，有班蘭係食完之後個奶油嚟先，之後先嗰個班蘭嚟咯。咁多層次啊！有賣相㗎你。係咯，係啊，你好靚，試咗試咗先啊！係喎，完全同我哋平時飲嘅咖啡唔同嘅喎，同差唔多唔同啊！佢多咗一個咩味咧？佢苦澀味咗啲。仲有多咗一種葉嘅味道啊！佢應該係擺咗一啲香料入去，係有另外一個唔同嘅味道。呢個應該辣好多下，因為佢呢個咖喱裏面好似落咗好多辣椒。佢真係好濃同埋好靚，即係夠咖喱啊！睇就知道，哇幾靚隻嘢！好難用咖喱味啊！咖喱雞啊嘛！呢個咧我好奇怪喎，呢個醬點咩？係啦，係整糕點嘅。哦點呢個嘅。因為呢個鹹啊嘛。哦，好，咁我就試下呢一個其中一個糕點先，食咗鹹嘅糕點先。呢個糕點原來咧佢入邊咧係有好多蔬菜啦，好多沙葛啊咁樣嘅。我試下先，佢仲俾個辣汁我哋咧，俾呢個辣汁我哋點喎？試下好唔好食先？好啊！俾咁大碟嘅咖喱醬喎，試下先，睇下好唔好味。哦，原來咧點完咖喱醬仲更加好食，將森巴醬仲更加好食。因為係賣嗰個 order。係啊，我啱寫住 order 之後。係啊。哇，好食喎呢個。就呢個先。呢個咩？我呢個蛋嘅多士都嚟。辣椒媽。森巴醬。啊，三巴油。不如試下呢個。好香。呢個辣辣啲，個蛋係啊，呢一個森巴雞蛋。哇，係喎，非一般嘅蛋治嚟喎，佢有辣椒阿媽嗰個汁啊，所以咧好香。佢呢個咧都係叫涼野果啦，即係佢叫 grape。咁樣咧，佢入有好多唔同啦，呢個就係鹹嘅，佢入邊咧就有啲沙葛啊，係咪沙葛嚟嘅？但係佢最精髓嘅係因為佢俾咗個森巴醬你點，所以就好好食。係有佢有落，有啊，睇下點。去未啊？係啦，未試過咁正啊，好正，好正。即係呢一個係佢嘅精髓。食法當堂唔同咗啊！其實涼嘢嘅意思咧，即係話佢用咗馬來西亞人嘅香料啦，跟住咧就參一啲華人嘅煮法啦，所以咧你見到佢好多香料，好多醬汁俾你點，但係佢呢個又鹹嘅喎。佢辣得嚟又啱啱好咯，又辣到個乸咁樣，又咁好味，好正。呢個就係你嘅初戀。初戀紅豆冰，有初戀嘅味。初戀係咩味咧？我想問。下底有嗰啲椰糖啊。初戀就係甜甜嘅味。夠晒甜啊！所以佢比較甜。咁要試下先。只係佢加三巴醬落。你啲初戀老火啦，你試下。阿子試下，即係咁明口嘅嘢。係啊。哦，真係好甜。好甜。好食啊，但係可飲。都話唔錯，點會嘔啊？知唔知幾浪漫？所以佢咪話專甜咯。依家你個女朋友係咪你嘅初戀嚟？初戀嚟嘅，真係初戀嚟。
希望你能夠收成正果啦。會嘅會嘅，千層糕應該係先。你知道細個嘅時候，我好中意咁食，係啊我好中意搣住。講得啱。我細個時咁樣食嘅咩？啊，係啊！我細個嘅時候係即係咁咁樣食樣慢慢啊！慳住食啊嘛，即係細個嗰陣就係咁樣啦，嚇，慢慢咬，慢慢咬。慢慢食。所有人個味道要黏埋一齊。係咯，唔會啊，我覺得咁好好食啊！就慳住嚟食。細個嗰時啊係啊，哦，係咪食錯咗啊佢？嗰陣時買一嚿糕咧都貴啊嘛，所以慢慢食咁樣啊。佢要慳住食咁樣。係啊，一啖食咧就好似咧好快就食晒啦咁啊，細路仔嘅心理就係咁樣咯，好靚。你知唔知佢哋好有心機嘅整呢啲？係啊，獨層啊嘛，獨層。其實咧，佢變咗佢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次喎，佢要做8次先得喎。佢整完一層咧，佢就要凍先食噶嘛。係喎，佢要等佢結咗先食啦嚇。我哋試下先，好唔好食啊？好啊，味道唔錯啊。即係有各種嘅味道啊喺個口度，有甜有鹹，即係鹹鹹地㗎。點解有少鹹鹹地點嘅？都鹹鹹地㗎，少少椰漿，應該有少少椰有鹹漿。鹹地咯。啊，鹹鹹地。咩味？可能呢啲茶果都有椰漿啊。一定有啊，紅茶嗰啲應該有。所以變咗咧，你嗰啲茶果你唔擺得耐嘅，係。因為有椰漿。會抄啊！係。本係就三包嘅。你食嗰個啊？啊！呢個係新巴嗰個嚟㗎。係咪辣辣啲嘅三文治底小姐？佢啲辣辣味嘅嗬。好奇怪啊嗰個。呢度好多都係咁啊。係。其實我覺得好食喎，幾得意啊！喂，呢個嘅重點係上面啲椰絲。係啊，我哋通常咧上高係會有少少椰絲啊，追究你睇。我要追究你啲少少椰絲，跟住連埋椰絲先好。記得咗㗎。都幾中意食涼嘢嘅糕點嘅喎，即係因為佢係有啲鹹鹹啦，有啲甜甜啦咁樣咧，又有班蘭啊、椰子啊，呢啲咁嘅味道，我覺得好好食。我係中意隻椰漿，你中意椰漿特別香啲。係啦，因為佢全部都係有擺椰漿，佢一係擺椰糖，一係擺椰漿。我俾你晒落袋口度。佢俾我哋發現咗，跟住咧，佢俾咗咁大包椰絲我哋。嗱，終於阿子龍俾你發現咗，其實我都冇發現到添。其實係啦，通常呢啲咧個面都係會有椰絲嘅，佢擺咗一包椰絲咧，我就倒落去。倒咗落兩好多啦。哦，哇！雪山咁好似。雪山咁。哇！佢啲椰絲又滑。哇！一大扎嘅椰絲，大扎椰絲。切開幾份俾你試下。好好好。好。哇！好鬼煙韌喎，一次落去就。知啊。新鮮椰絲嚟㗎。好啦，我哋搞一嚿先。犀利啊！彈牙嗰啲。彈住啊！彈住啊！媽整嚿試下。你食一嚿啊？啊，好快！點嘅事？我好中意食呢個嘅啊！好中意食呢個，咁多種都係好中意食呢個。上次我哋食係裏邊有上啲啲面嘅，好好食嘅，哇！好香，係咪好靚啊呢個？好香，好新鮮嘅感覺。呢個好靚啊！煙韌啊！係啊，同埋佢啲椰絲好新鮮。係啊！啲椰絲唔係嗱有渣咁食啊，就係。係啦，佢新鮮做嘅，好食。我都試一下。多咗椰絲好多。好食啊！冇椰絲就一種味啊！嗰個好似嗰個乜嘢啊？嗰個年糕啊，我知年糕。然之後點嗰個椰絲，係。好啱喎。哦。同埋咧，佢最重要咧係你咬落去嘅時候咧，你係感覺到佢係好新鮮。因為咧，如果你一唔新鮮嘅時候，佢就開始硬㗎嘛。你咬落去仲係好一軟腍腍到好似棉花糖咧，就好新鮮。係啊，非常好。食落冇渣嘅椰絲。所謂靚椰絲，所以佢要收錢。你唔叫我係唔會俾你嘅。你叫先俾啦。因為費事俾咗你哋唔食晒咗。係啊。喂，食到呢一刻都食仲有呢一碗辣沙嚟。原來我哋仲有碗辣你知唔知我煮咁多嘢食咧？我已經慳慳地咧，叫一個咧冇海鮮辣沙。係啊佢仲有隻有海鮮辣沙，多10蚊。係喎我呢個係平10蚊，但都好靚喎。好多料喎！啊，好多料喎啊！睇下個汁。涼嘢辣沙同普通辣沙係啦我哋你知唔知叫係火條嚟㗎？係啊，係嗰條嚟嘅。咁我首先試咗個汁先，因為咧佢頭先咧，我一滗落去嘅時候，我覺得咧佢好結嘅個汁，佢同我哋一般食嘅辣沙係唔同嘅。
好熱啊！哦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，好犀利！係咪河粉嚟咧？嚟，你試下，你試下。好食。同河粉唔同喎，真係好煙韌呢個。你會以為啊，你擺湯就食唔到啦，同你講。係啊。其實佢嘅湯係精髓我見嚟。到好似好肚餓，食到你食都食唔開唔係啲粉好味啊！好味啊！其實佢嘅精髓係個湯啊，佢嘅汁好結啊。我細佬話你又話好飽嘅喂。咁你新嘗試啊嘛，新嘗試好味喎，啲湯啲湯好濃啊！啲叫做咩啊？香茅啊，嗰啲香茅好多啊，好甜湯。話有蛋又食好多嘢喎，啲芽菜有味啊！用河粉嘅係咩味先？唔到。但我頭先咧食落去，其實佢嘅醬汁咧入邊應該係有花生啊，即係佢將好多樣嘢咧撈埋，所以咧佢好結身嘅。係啊，食好多味，佢有花生醬應該。我開翻醬。有花生醬，有香茅。食咗落去咧，你好似咧仲，你好似咬咗少少花生嘅味道啊，好犀利。嗰啲湯好濃。係啊。啲湯係最正就係嗰個湯啊。係啊。大家好啊！其實咧，我哋個 YouTube channel 咧做咗一段時間啦，咁而家咧就差唔多做4萬噶咯喎，4萬訂閱啦 subscriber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咧就喺怡寶店咧做一個簡單而隆重嘅慶祝會。不如咁啦，我哋送每一組嘅客人一個獅子鎖匙扣啦。或者每一個嚟鋪頭光臨嘅朋友，唔係每一個係每一組啊嘛。冇得做。即係一家人或者一對，唔好專登一批人專登拆開入嚟㗎，我哋知道嘅。即係一組客人嚟到光臨我哋嘅鋪頭，咁就為咗慶祝呢個我哋嘅4萬訂閱，咁就送呢個咁靚嘅絲孖鎖匙扣。耶！絲孖鎖呢個唔係絲孖，呢個獅子仔鎖匙扣。呢個係免費咁送俾佢哋㗎，係咪？係啊，免費送。我哋嘅店長打出呢個大主意，咁咧就送呢個獅子咧就咁啊好喎，因為呢個嘢其實都係我哋嘅好昂貴嘅好靚嘅精品。係啊。喺慶祝會入邊咧，咁除咗有糕點啊，俾粉絲嚟享用之外咧，阿 Grace 你仲會提供啲咩優惠俾大家咧？會提供一個特別啲嘅配套啦。哦，係咩啊？係咩配套？有咩我哋都未知。係啦，我哋有咩未知？就係咧買3盒 M&M 送你10條 M&M 啊！哦。咁係咩價錢咧？幾錢啊？係咯。係999㗎。呢個好熱賣喎。係咯，呢個熱賣中嘅配套，即係我哋因為好熱賣，亦都暫時有一段時間咧係凍結咗。咁其實但係其實知道都呢個配套好受歡迎。係啊。咁阿 Grace 就話：咁不如係趁住4萬訂閱咧，就重新推出呢個咁受歡迎嘅套餐。係啦，嗱嗰啲粉絲成日問幾時再有999啊？就係而家啦。OK，咁都要透露少少喎，因為其實呢個 event 你哋打算大概咩時間去做咧？應該係6月到啦。我6月到，咁啱㗎，6月到應該差唔多，因為我哋而家仲爭1000度。係啊。咁你6月就差唔多㗎，應該如無意外應該會6月咧就會搞呢個 event。啱。OK。當日咧仲有一個特別嘅禮物送俾大家嘅喎。如果咧邊一個顧客咧嚟到惠顧我哋任何嘅 package、任何嘅套裝，都會有呢一個怡寶嘅水杯㗎。即係呢隻怡寶店嘅特別嘅水杯會係買任何配套。買任何配套都有嘅，都會送俾大家啦。喂，係當日係啦。係當日嘅。我聽講咧，阿 Grace 準備咗咧，係咪到時有個抽獎節目㗎？係啊。凡任何人有惠顧我哋嘅配套啦，你等到大概3點鐘到呢個，咁我哋咧就會有個抽獎。抽獎嘅禮物咧，當然係有啲特別神秘嘅禮物俾大家。非常昂貴喎嘅神秘禮物。除此之外咧，我哋咧就睇到上一擺嘅 event 咧，卒骨同埋卒腳同埋正骨咧都好受歡迎啊！好受歡迎啊！所以我哋咧都會諮詢一下嗰個卒腳嘅 uncle 咧，睇下可唔可以預約到佢再嚟參加呢個活動啦。OK，即係30年卒腳師傅。係啦，腳底按摩。上次佢卒到人哋啲腳咧都幾下，個個都揾走。個個都揾走啊！個個都等啊排隊啊喂。咁到時即係其實可能有機會有卒腳啦，有嘢食啦，有嘢飲啦，又有禮物送啦，跟住仲有抽獎啦。係啦。一個咁盛大嘅活動係咪？好，遲啲差唔多到6月，到我哋有 detail 時間啊等等嘅出嘅時候咧，再講俾大家聽。再 remind 下大家個情況好唔好？OK，唔該晒 Grace，拜拜。記得訂閱同埋 like 我哋嘅 channel 啊！